將愛情至死地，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不離？流浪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，留在世上絕沒最美。既然我愛着你，痴心也埋葬此地，生命中主角是你，真愛是苦味。楊國衛奪回國殤，同金輪法王發生追逐，中途遇上李莫愁。李莫愁以為國殤係楊過同小龍女嘅骨肉，於是加入追逐，最後用國殤醫血楊過，交出玉女心經。我話你知李斯特，你要講個楊過咩都得。但你見到佢冰清玉潔，並唔係你口中所講咁嘅，我唔准喺度胡說八道冤枉佢。你有咩資格講冰清玉潔啊？呢個世上邊度會有同弟子相好嘅師傅噶？你哋簡直有辱古墓派嘅聲譽，去死啊！李斯伯，快啲將個數下交翻俾我。你想攞翻個數下，就睇你有冇本事啦！李斯伯，你居然用個蘇蝦嚟做擋箭牌，真係卑鄙！你好心痛啊！你究竟要我講幾多次先肯信啊？呢個蘇蝦係郭爸爸嘅，你點講我都唔會信。蘇蝦咁細，一定係好痛。你出世到而家都未食過奶㗎。李斯伯，再係咁佢會死嘅。如果佢死咗嘅話，你都唔會得到玉女心經。求下你啊，李斯伯，你俾個蘇蝦食啲奶先啊！咩話？我意思唔係叫你餵啊，係你幫手搵奶俾佢食㗎。你講喺邊度會有奶？咁我哋唯有去附近嘅村落睇下有冇啦。得啦，呢度冇人啊！李斯伯，我已經周圍望過晒㗎啦，都唔見金輪法龍佢哋，可能俾佢哋走甩咗。中咗冰魄銀針嘅毒，唔會走得啦。佢哋梗係匿埋等死嘅啫。乜係咩？咁佢哋真係唔好彩啦！我哋都係快啲去搵奶。不如我哋就嗰條村啦。而家蒙古軍到處掠奪，可能村民已經逃走晒。但係呢度咁嘅荒山野嶺，蒙古軍未必會嚟嘅。落去啦！你哋好啊！你哋好啊！請問你哋呢度有冇女人幫蘇蝦餵奶啊？唔好咁粗暴啊！算啦，李斯伯，
呢度都冇。算啦，李師伯，你咁會嚇親人㗎。李師伯，你聽住，個蘇蝦而家好肚餓，你快啲同我餵奶俾佢食。快啲，俾翻我！李師伯，你太過分啦！你咁算點啊？我為你個女好啫嘛！我已經講咗好多次，佢唔係我女嚟嘅。人哋嘅說話你總係唔相信，估唔到李師伯你呢份人竟然係咁冥頑不靈。你話咩話？俾翻我啊！咪住！救命啊！咪走！算數啦，都係就揾其他人幫手。放手！俾佢就你咗，真係激氣。唉，李師伯，還咗奶先啦，佢就我死啦。真係有啲唔對路，個蘇蝦而家好虛弱。咩話？都係你俾個女人走甩咗。要快啲諗下辦法至得，國爸佢哋一定好擔心。李師伯，你睇下呢度有兩隻豹仔啊！咁即係話，你呢兩隻畜生喺度阻住晒，去死啦！死啦！咪住！就等佢嚟餵蘇蝦啦。今次真係好啦。陽光，喂啊，你到底想點樣啊？誒，攞個蘇蝦過嚟啊！快啲啊！真係可憐，佢度不停咁食，一定係好肚餓。係啊，係咪覺得眼瞓呢？蘇蝦仔就係咁樣噶啦，食飽之後就要瞓覺，真係蘇蝦仔。我揾到個好地方啦！嚇？做咩啊？原來蘇蝦瞓着咗啊！唔好意思啊。睇嚟你哋今晚可以喺呢度休息，我哋入去啦。蘇蝦真係好趣致。誒，你咁會整醒佢嘅，唔好啊！平時嘅李師伯真係好唔同。我離開古墓嗰一年係15歲，當年完全未見過世面嘅我，對於嗰個男人所講嘅甜言蜜語一啲都冇懷疑過。師傅，對於當時你冇聽佢勸告，得意孤行離開古墓，雖然係好嬲，但亦都好擔心。師傅嘅擔心真係成為事實，估唔到我李莫愁俾嗰個男人呃得咁慘。不過嗰個男人而家亦都只能夠喺地底嘅墳墓入邊後悔。
由嗰陣開始，全天下嘅男人都係我嘅敵人。其實李斯巴一定經歷過唔少事，佢一直都一個人生活，相信都好艱難。李斯巴，我需要睇下揾唔揾到食物翻嚟啊！你休息下先啦。咩聲啊？好似係郭伯伯養嗰種大雕嘅聲。喺嗰度。呢度。好大條蛇，危險啊！佢嘅動作快異常，比啲神武林高手，甚至係佢哋之上添。小心啊！做咩啊？你唔想去插手啊？真係好犀利！咁樣嚟對付條蛇，呢隻大雕好唔簡單，好犀利。真係睇唔出啦，你嘅身手居然係咁厲害啊！雕兄啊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武林高手都比唔上你啊！雕兄，你明白我講嘅說話？你果然係一隻好聰明嘅大雕啊！你做咩啊？你要我跟住你啊？雕兄，我明白啦。等埋我啊！等埋啊，雕兄！誒，雕兄，唔好走住啊！等埋我啊！
知雕兄喺度做咩咧？佢好似喺度向人行禮咁。到底入邊嗰個係咩人，會令到佢咁恭敬咧？我諗雕兄佢以前一定係有人養住佢，嗰個人可以馴服到佢，一定係位高人，唔知係邊位。晚輩楊過喺度向共內前輩行禮。今日楊過到此，打攪前輩嘅住處，還請前輩原諒，希望前輩可以多多包涵。唔知道喺呢個山洞入面，到底住咗個咩人喺度？相信呢一個人一定好唔平凡。唔通佢帶我去好離奇嘅世界？反正我做咗情花道，都唔怕啦。雕兄，等埋我啊！呢度係睇嚟好似係一座墓。雕兄啊，呢個就係洞穴主人嘅墓嘅。雕兄，呢個主人竟然唔喺人世啊，係咪啊？中華江湖30餘載，殺盡仇寇，敗盡英雄，天下更無抗手，無可奈何，唯隱居深谷，以雕為友，嗚呼！生平求一敵手而不可得，成績亦難堪也。劍魔獨孤求敗，呢一段係天下獨尊嘅武林高手所留低嘅說話。由劍魔獨孤求敗嘅名字可見，呢個人嘅劍藝已成為神技，難以尋得敵手，結果飲恨離世。楊過對佢嘅傳奇一生深感敬佩。既然前輩佢寫住以雕為友，咁即係話一直以嚟你都係同佢一齊嘅啦。而當獨孤前輩死咗之後，你就用石頭幫佢起咗呢個墓。雕兄，你真係好犀利！你唔單止天生神力，而且仲好善解人意添，簡直就係神鳥啊！既然係咁嘅話，就乾脆叫你做神雕啦，你話好唔好啊？你覺得呢個名好英明神武咧，好滿意啊？雕兄啊，我有一件事一定要完成，就係我要救翻郭伯伯個蘇蝦。但係唔怕老實同你講，我就快要死啦。等我救翻個蘇蝦，我先翻嚟，好唔好？就算我楊過要死，我都希望可以寫呢位了不起嘅前輩旁邊。你都同意啊？好多謝你，真係好不可思議。除咗姑姑之外，根本冇人同我心意相通。但係呢隻神雕就好唔同，佢嘅心意我可以明白，而佢亦都好了解我。呢個就係名震大江南北嘅神雕大俠楊過初次見到神雕嘅經過。不過，楊過喺成為神雕大俠之前，仲要經歷好多磨練同考驗。有時我亦痛恨你，竟將愛情至死地。不願懂這個道理，不接受分離。誰願意不離？囚籠在半生怎去預備？情義我一生銘記，留在世上絕沒罪名。既然我愛着你，痴心也埋葬此地，心靈中主角是你，真愛是苦味。
咁樣嚟對付條蛇，呢隻大雕好唔簡單，好犀利。真係睇唔出啊！你嘅身手居然係咁厲害啊！雕兄啊，你知唔知道啊？武林高手都比唔上你啊！雕兄，你明白我講嘅說話？你果然係一隻好聰明嘅大雕啊！你做咩啊？你要我跟住你啊？雕兄，我明白啦。等埋我啊！等埋啊，雕兄！唉，雕兄，唔好走住啊！等埋我啊！李斯吧，你俾佢蘇蝦食啲奶先啊！咩話？我意思唔係叫你餵啊，係你幫手搵奶俾佢食㗎。你講喺邊度會有奶？咁我哋唯有去附近嘅村落睇下有冇啦。得啦，呢度冇人啊！李斯伯，我已經周圍望過晒噶啦，都唔見金輪法龍佢哋，可能俾佢哋走甩咗。中咗兵拍銀針嘅毒，唔會走得啦。佢哋梗係匿埋等死嘅啫。乜係咩？咁佢哋真係唔好彩啦！我哋都係快啲去搵奶。楊過，喂啊，你到底想點樣啊？攞個蘇蝦過嚟啊！快啲啊！真係可憐，佢都不停咁食，一定係好肚餓。係啊，係咪覺得眼瞓呢？蘇蝦仔就係咁樣噶啦，食飽之後就要瞓覺，真係蘇蝦仔。我揾到個好地方啦！做咩啊？原來蘇蝦瞓着咗啊！唔好意思啊。睇嚟你哋今晚可以喺呢度休息，我哋入去啦。個蘇蝦真係好趣致。誒，你咁會整醒佢嘅，唔好啊！平時嘅李斯伯真係好唔同。我離開古墓嗰一年係15歲，當年完全未見過世面嘅我，對於嗰個男人所講嘅甜言蜜語，一啲都冇懷疑過。師傅對於當時你冇聽佢勸告，得意孤行離開古墓，雖然係好嬲，但亦都好擔心。師傅嘅擔心真係成為事實，估唔到我李莫愁俾嗰個男人呃得咁慘。不過嗰個男人而家亦都只能夠喺地底嘅墳墓入邊後悔啦。由嗰陣開始，全天下嘅男人都係我嘅敵人。